俾你去Zone 2嘅啫。呢種巴士記得 Underground， 方便好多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去利物浦咧，記住嚟到倫敦裏邊咧，呢個 Euston 呢個站咧，就係坐嗰啲直通車直上利物浦嘅地方，3個鐘頭零10分鐘搞掂，咁啊去到噶啦，行得噶啦噃。嗱，3個零鐘頭嘅火車好簡單嘅，就上邊食下火車餐啊，望下風景啊，好似上廣州咁嘅啫嘛，風光如畫。不過坐完之後咧，好似我樣咁啦。呢度咧就係利物浦火車站啊！嚟到利物浦火車站咧，去到咩出口？第一樣嘢，人生路不熟，一定咧就揾啲地圖望下，過嚟望下。Welcome to Liverpool Lime Street。OK， 喺呢度附近咧，望下啲地圖，知道邊個市中心邊有巴，尤其是望下呢個古色古香，望下上面幾靚，哇！成個車站都用啲舊式建築物。再望埋嗰邊，哇！利物浦收音機 City，Radio City 96.7，上面一定好靚，行啦開波！嗱，如果你有時間咧，醒水早少少嚟，喺火車站坐5磅的士到啫嘛，就嚟到球場裏邊做咩啊？喂，未開波噶喎，梗係啦，先嚟及清楚利物浦嘅 Museum 同埋個 Club Store， 買翻件波衫，準備睇波啊嘛！嗱，喳喳聲啊，幾多人等住噶咯喎！大閘門一入豪門深似海，第一件事梗係去更衣室啦。奧雲仔我個 friend 喺度啦，跟住大家聽完教練講嘢，出場啦！一踩出去就係呢個晏菲路球場啦，就係利物浦嘅主場。最近一次改建喺96年，成個球場可以坐成45000人，但係佢都話嫌晒。喂，所以咧佢話就快要搬主場啦，賺多啲錢啊嘛。咁大家望多兩眼啦，晏菲路球場，拜拜。如果要連汁都撈埋，利物浦球會博物館唔好錯過啦！入去第一件事，經過一個古色古香嘅入閘機，哇！真係個攞大機都過唔到啊，老細！而家都咁上下大細噶咋噃？慢慢睇，慢慢嗒咧，哇吓，好似我哋山頂纜車站咁嘅格局噶噃。不過裏邊收藏嘅嘢就好巴閉嘅，真係歷史嘅見證啊！冚唪唥都係好有紀念性嘅收藏品。最巴閉就梗係多到數唔晒嘅獎杯啦，個個櫃都有噶。而球員、球星背後啲新聞啊，冚唪唥寫晒。呢隻咩杯啊？哇，唔使咁大啊嘛！真係呂奇都見到話好奇出奇。呢隻又咩杯咧？記得啊？唔記得咧，唔緊要，問我啦。睇電視睇得多啦，嗬，未見過咁大隻杯喎，原來真係飲得杯啦！歐聯橫掃世界啊！冚唪唥1984、1981、1978同埋1977四名真跡喺晒度啦。其他杯可以唔介紹，但係跟住落嚟呢一隻一定要講。喺博物館裏邊咧，獎杯林立，話晒啲利物浦啊嘛，係咪先？不過有一個最新先出爐嘅，過嚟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咩杯？飲得杯落個杯啦！香港 Invest Hong Kong Football Challenge 2003，借我哋香港隊6蛋嘅就喺呢度啦，打翻嚟啦，咦？寫明噶香港話6-0，同埋哇每一分鐘乜都講完晒喺度啊 ！Oh my god！ 利物浦真係堅咧！唔知可唔可以攞翻？我都係香港人，摸下得話，摸都未摸過，俾人鬥走咗，金色嘅，真係肉痛。如果你係利物浦球迷嚟到呢間 shop，真係人都癲啊！海報冇問題，呢啲個女裝嚟嘅喎，係喎粉紅色添，童裝 of course 點走得雞啊！連你下一代都唔放過啊！褲袋揞錢啦，頸巾一定要有添啦，呢啲唔走得雞啦。運動用品冇問題，鎖匙扣齊。不過話時話喎，如果你要買雜誌，唔係啊，呢個係海報嚟噶。掹開中間嘅旗釘之後咧，嗱就係變咗海報啦。死未？珍惜搵緊啦，唔好睇咯噃，夠時間要開波噶啦噃，老友。
準備入場開入咯，你睇下，哇，開波啦，紅軍嚟啦，一鉗鉗一平平咁行埋嚟啊！嗱，球迷咧一定要食嘅咧，就係好似我哋喺午夜場要咬碌蔗入場一樣啦。唔食下嗰啲熱狗啊包咧，唔似嚟做英國球迷一樣啊！有啲球迷咧，如果你仲有膽嘅咧，入對面嗰啲巴，全部利物浦啲人喺度唱緊歌噶啦，一喺個廁所風格度你可以聽到噶，啲歌唱到冚冚聲預備熱身入場啊！喺對面啲巴咧，通常係飲到先入去先啦。嗱，你望下啲人啦，真係好似去緊嘉年華會咁噶，個個咧紅紅綠綠，着痕晒衫。傾晒偈咁，好鬼高興嘅。不過咁啊，揸住張飛，睇清楚個閘口，睇住入閘啦。係時候入場啦，對號入座 F。真係高興啊！成班利物浦友坐埋一齊，真係喐緊嘅。哇！見到個插蘇鼻啊，開心到。又一次攻門啊，睇個樣。大緊啦，弊啦弊啦弊啦！你見到咬晒牙。梗係啦，落後咗一球啊嘛，陰公利物浦真係水靜鵝飛啊！呢一刻烏眉瞌睡，你仲笑一個仔。上半場啊，1-0啊，利物浦落後一球。你見啦，我後邊個肥哥仔冇晒心機啊！下半場追到就好啦，如果唔係啦，冧場啦，我講今日。係啊，淨係望下我身邊嗰件啦，200幾磅，真係心臟病發，暈咗落嚟，我唔死。下半場終於開波噶咯，應該。嗱，戰況一面倒噶，好緊要咧，有個12碼啦。嗰球12碼，我其實企喺龍門口噶，你睇新聞片啦，慢慢回翻噶。嗱，佢第一球射失嗰陣咧，係射向我個位，我坐第2行啊，大哥，追到幾開心，哇，不得了啊！姐姐都開心笑啊！氣氛係一流噶，不過始終係輸波，見到個頭耷耷咁，眼濕濕啊，陰公。你參加旅行團都未必會帶到你嚟呢度嘅。通常咧，如果係披頭四嘅歌迷咧，留意嗰隻歌叫 Penny Lane。Penny Lane 就講裏邊歌詞咧，其中提及幾個地點，大家都以為唔係真嘅。好彩胡鬚仔哥哥同我哋講啊，唔係啊。嗱，其實嗰陣時咧，呢一個公廁位啊，而家咧白色，咪白色呢間咧。嗰陣時咧，即係一棵樹咁啦，大家就有個地方咧，可以俾啲司機咧入去咧，去放低啲水啦。咁收尾後期先至有一間 bistro， 即係一間餐廳仔咁。而家仲喺呢度嘅，好似一個唔係真係一個迴旋處，但係咧，有啲車好多時就係嚟呢度兜一兜個圈，就繼續去城嘅另一邊，去城嘅另一邊，或者去城嘅另一邊。咁而歌詞裏邊提及一間銀行咧，就喺我哋呢度對面呢間啦。角落頭呢間。以前係一間銀行嚟嘅，而家就唔係啦，已經變咗啦。不過成個 building 冇變過噃。而佢提及過嘅另一個地方咧，就喺嗰度。嗱，黃色嘅簷篷隔離見唔見到有個 Tony 啊？梁朝偉個 Tony 咧，有個 Ladies and Gentlemen 嗰間 barber shop 剪頭髮嘅地方就喺嗰度。而呢一間鋪頭咧，好緊要嘅喎，就喺呢個公廁嘅隔離呢度呢個 corner 位，即係銀行嘅對面呢度咧。頭先個老闆娘走出嚟同我講過話，小朋友，其實呢個位咧，以前咧我就唔係就做呢種生意嘅。原來披頭四影樓影第一幅相啊，同埋好多official 即係官方認可，佢哋成日都喺度影啲照片嘅咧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影。不過而家就唔係影相鋪咯，就已經變咗個 BB 衫啊賣時裝嘅地方咯。陰公 Penny Lane 其實應該係帶啲遊客嚟呢度，但係好多時咧。啲旅行團是但啦，嗱呢條就係 Penny Lane 噶啦，費事講咁多你聽。總之咧，就同佢有關嗰條路就喺呢度啦，就去咗嗰邊，就唔係嚟咗呢個 roundabout 呢一邊。嗱，呢個好緊要嘅喎。你記得嗰隻歌啦嘛 ？Strawberry Fields Forever 就喺我哋後邊呢度啦。咪住，根據胡鬚仔同我講咧，個個都以為喂。即係士多啤梨園種嘢㗎，唔係啊！如果你真係有熟讀歌詞啊，或者係研究點解裏邊發生咩事咧？過嚟！喺呢個閘咧，呢個閘啊，整體後邊咧，以前其實一個好似孤兒院嘅地方咧，咁啊 John Lennon 先生咧係喺嗰度長大啦嘛。頭先啱先有啲旅行車啊，有啲日本人啊，行到呢個閘前面咧。留影咁幾個閘基本上就冇得用噶啦，但係佢哋依然保留裏邊咧，可能有得翻新啦。正門已經改咗喺第二度，咁以前咧個世界大家就覺得咩嚟嘅咧？究竟裏邊係咩？如果你未嚟過利物浦啊，未